我咧其實就件事，其實我冇怪責過佢啦。其實我都知，其實佢係出於好心去幫我嘅。Mark 仔，你介唔介意分享下你依家嘅 status 咧？我哋會即刻幫你做一個紅線計劃。有人話佢好強，有人話佢極度節儉。今日我哋邀請到 Fresh 界紅人 Mark 仔上嚟同我哋一齊傾偈。大家好緊張啊！我而家又估唔到你哋會想訪問我啊！咁啊，不如阿 Mark 仔自我介紹一下先啦。如果你親切啲，你咪叫我 Mark 仔咯。咁我之前啲人都叫我 Mark 仔嘅，所以我已經年紀都唔細啦，都已經30幾歲啦。即係仲係叫人哋嗌我做 Mark 仔嘅話，可能都有啲尷尬。咁但係你哋喜歡啦呢一樣嘢就咁。其實而家讀緊個 diploma 啦，講緊啲 healthcare 方面嘅讀緊嘅咁嘅 program 啦。不如講下你依家住緊喺咩嘅居住環境啦？其實我而家就住一個 house， 咁但係我都係住一間房，即係都係 share house 入面。咁我住租其中一間房啦。租金大約幾多？租金大約幾多啊？我而家月租600蚊到。600蚊？600蚊，你係 Scarborough 啊嘛？係啊 Scarborough。其實算抵喎，點做到啊？我唔知啊，其實我都係喺啲大陸人嗰個 app 嗰度揾嘅。你嚟咗加拿大幾耐啊？其實我嚟咗呢度大概1年多少少啦。咁但係當初點解會決定要過嚟加拿大？咁嚟加拿大其實就因為我對加拿大都有個美好嘅憧憬啦。因為我自己喺大學讀書嘅時候，其實係嗰時跟 professor 有個 internship 係嚟加拿大咧。嗰時去 Vancouver， 咁係即係喺嗰段時間，我覺得係喺加拿大覺得生活好美好啦。即係認識嘅人佢哋都好 nice 啦。介唔介意分享下你每個月依家支出係幾多？每個月支出啊，我諗翻係咯。如果真係個純粹生活費嘅話，咁其實係800蚊，800至1000啦。我諗係咯。其實好犀利喎，800至1000。你咁節儉，啱啱講到一個月用咁少嘅錢嘅支出，咁呢個咁嘅節儉嘅習慣係點樣嚟嘅咧？都係從小就都有呢個傾向。咁其實細個嘅時候，屋企環境唔係話特別好啦。咁其實都係屋企都係慳嘅，真係自己都的起心肝會慳，就可能自己做第一份暑期工啦。咁其實我第一份暑期工係做美心嘅工廠。咁其實係嗰時候我記得時候人工1個鐘頭係得22蚊到咁上下。咁其實即係做足成日可能先得100零蚊咁樣。咁其實佢做完個暑期工，我就覺得揾錢真係好辛苦，所以我就冇咩必要，我都係唔會亂咁使錢咁樣。咁你覺得你自己呢個咁慳嘅傾向啦，即係其實喺網上面都引起好大嘅迴響，好多人都去評論你呢個習慣啦。你覺得你自己係好普通嘅節儉啊，定係已經去到好極端嘅節儉咧？我覺得咧。當你本身已經係習慣咗呢樣嘢，你自然係覺得嗰樣嘢好普通。咁但我會理解人哋覺得係極端嘅。咁但係即係我會覺得咁呢個係我自己嘅生活態度啦。我從來我唔會要求人哋會跟我一齊咁慳啦。等一等，講開慳錢，呢間 Province Pets 有着數，加入佢哋團購 group 一齊買平嘢之餘，仲可以問有關寵物嘅問題。IG 同 Facebook 每個月都有優惠，低至5折。我今個月足慳咗一半支出啊！仲有6月30號前出示呢條片，上門仲送你一包小零食添，記得 follow 佢哋 IG 啦。我估啲網民最concern就係你食好多即食麵啊。OK， 即食麵就確實係唔健康嘅。我即食麵我唔係食好多嘅啫，其實我都係我可能買咗好多，咁其實我都係我諗可能一個禮拜可能食2至3餐。嗱，啱啱我哋提及到即食麵啦，而你出嘅 Fresh 上面嘅 po 咧，其中最大討論嘅嗰個就係呢個即食麵嘅事件。咁呢一單事件就係試完翻，就我貼翻張圖出嚟，大家可以暫停去睇翻呢個成個 story 啦。咁你其實係出過3個 post 嘅，朋友就幫你去買呢個即食麵，咁但係咧你就公開講咧，佢幫你買貴咗，買咗第2款，係啊。咁其實你內心係點樣去睇呢一件事咧？即係其實你係，哎呀真係好唔開心啊！朋友幫你買錯，你其實着重個點喺邊度咧？即係其實嗰件事發生咧，我係有啲感，我係有啲感受嘅，即係我會覺得，
我明明諗住想一心諗住想慳錢，但係結果個朋友幫完我之後，但係結果係慳唔到錢，我仲係要再俾多啲錢去買嗰個即食麵啦。咁我心裏面係你可以講係有種不平衡嘅感覺啦，所以我就將呢樣感覺我就抒發出嚟啦。咁但係依家網民好多去話你嘅情況咧，就係佢哋覺得咁個朋友都係好心去幫你啫，揸車出去都要時間又要有錢咁佢都係出於好心，咁佢買錯又好或者點都好，咁其實唔值得咁樣俾你去公開咁樣去話佢啦。即係依家普遍啲人係我可以用攻擊啦，攻擊你就係喺呢個 point 咯。我咧其實就件事，其實我冇怪責過佢啦。我都知其實佢係出於好心去幫我嘅。其實我都有同朋友有溝通過啦。其實我都有同佢講過呢件事啦。其實佢即係我問佢你介唔介意將呢件事講出去，咁其實佢都係覺得冇，佢都明白我覺得係攞個講笑嘅形式啦。即係件事，即係佢睇完之後佢都覺得冇啊，覺得幾有趣啊，或者點樣，所以其實佢又冇介意，咁我又覺得呢件事係有趣，所以我先咁樣寫上網嗰度咁樣，但係我就估唔到啲人會有咁有迴響。我覺得網民佢咁大意見咧，係戥你個朋友不值啊。就係啱聽完你咁講，其實就係你朋友其實係知你擺上網，係知道你將個內容擺上去，即係大家會笑啊點樣。其實我從來冇怪晒過佢啦，同埋我都好感激佢幫我做呢件事咧。咁但係當我睇翻呢件事，我就會覺得啊，我原先所想嘅嘢，咁實際上結果出嚟係同我係有一個落差喺度啦。咁所以我心裏面我就有啲感覺啦。咁我將佢寫咗出嚟，咁明白你係其實係即係個意思係你係抒發自己嘅感受，係啦。當然你內心係有多謝朋友嘅幫忙嘅，係啦，即係你哋會攞出嚟笑嘅，但係你個心入邊始終都會覺得，我明明特價想去慳錢，點知慳唔到錢。咁呢個係因為你本身份人就係好節儉，咁呢個令到你個內心咧就有一個好大嘅掙扎位，所以你不吐不快。咁所以你就用文字抒發出嚟啦，咁樣咯。我大致上明白嘅。同佢傾翻咁，其實佢都唔介意，咁所以我先至會擺上網嘅啫嘛。你點樣多謝你朋友咧？又想問。佢有需要佢要我幫忙嘅話，我會幫忙咯。即係好似其實最近佢有一次佢話去幫人哋鏟雪，問我得唔得閒去幫手做。其實我會樂意去幫佢一齊鏟雪啊咁樣。同埋佢都會寄予我，就係到我自己有能力嘅時候，都希望我可以願意去幫其他人啦。咁我覺得呢樣嘢都會擺喺我心裏面。我如果有其他人有困難想我幫忙嘅話，而我係做到嘅話，其實我係唔介意去幫忙嘅咯。其實係，我都覺得社會其實更加需要多呢啲，即係一個種子咧，一個互相幫助，一個善良嘅種子種落。即食麵嘅事件，我哋暫告一段落先啦。你喺同你嘅 roommate 住嘅時候咧，又發生咗一啲令到網民咧好驚奇嘅事，係你執佢掉落垃圾桶嘅食物去食。我就見到你文字寫你話其實都未變壞啊，個樣仲食得啊，咁攞翻出嚟烘翻熱啲包食啊，或者個青蘋果咁樣又執翻上嚟食啊，咁係嚟到加拿大先去執人啲嘢食啊？定其實喺香港其實都會，即係以前嘅時候，咁啲同事啊朋友認識我嘅話，其實佢哋食完可能食唔晒嘢，其實佢哋會好樂意分享俾我咯。曾經有試過就係喺 office 嘅後樓梯嘅垃圾桶度執過一堆飯盒嘅，咁嗰時就應該係公司佢哋有啲 event 啦，跟住就係有10幾個飯盒，跟住佢哋掉咗去後樓梯嗰度啦，啱掉嘅。跟住後尾我知道呢件事之後咧，跟住我就即刻去翻後樓梯度執翻嗰個飯盒。其實你咁慳錢，最終嘅目的其實係想做啲咩咧？你慳咗嚿錢翻嚟，肯定有啲嘢想做噶嘛？係咪就係想買樓咧？買樓其實唔係真係一個好對我嚟講好重要嘅嘢咯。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上慳錢可能更加係一個生活嘅態度。其實係即係我唔中意浪費咯。即係其實值剩嗰啲嘢，咁其實你唔處理佢其實就攞去抌，就變咗浪費。咁我就好有衝動，會想去食咗佢或者點樣。即係我以頭先你講啊，公司搞完 party 有10幾個飯掉咗，其實你個心其實揞住，你唔係要去攞嗰個着數。你嘅意思就係我睇到咁樣覺得好浪費。啲同事嗰刻唔食嗰10幾個飯盒，其實可以每人
一個帶翻屋企，夜晚叮翻熱嚟食咯。係咪？其實可以做得到嘅一個唔浪費嘅方法。其實係而佢哋冇咁做啦。但係喺你身上，你本身個人嗰個價值觀、嗰個感受就係好唔中意見到一啲咁浪費地球資源嘅事件發生。咁所以你就身體力行咁做嘅。可唔可以咁講咧？可以，我覺得你即升華咗我嘅行為添，即係成件事係美化咗佢添。咁啊，講開呢一度啦，咁其實我哋之前咧都有做下功課。我知道咧，你係有你同阿蕭生係之前佢係你老闆啦，你喺佢公司嗰度工作過啦，咁又幫佢有拍過下片嘅。喺片入邊咧，我哋見到啦，你仍然係好慳錢。咁個節目咧，其中一 part 咧令我印象好深嘅就係當時2019年啦，就香港社會有好多呢一個催淚彈。咁你嗰陣時咧，你就有用咗300幾蚊買咗一個防毒面具。咁但喺訪問當中咧，應該主持定唔知蕭生問你就話：如果你用唔着個防毒面具，咁你會點啊？當時你喺節目就講話咁我會捐俾有需要嘅人。呢一下係令到我覺得，即係你平時咁慳，但係到你話要捐贈一啲嘢俾有需要嘅人嘅時候，你唔會吝嗇喎。300幾蚊喺你眼中其實好多嘅錢嚟。係啊。呢件事都好年代久遠，都好多年前啦。即係防毒面具其實係嗰時大家都好有需要啦，因為嗰樣嘢有需要，咁所以我都會覺得值得去買啦。咁至於你問我捐嗰個問題，咁其實即係咯，如果我用唔到，咁留喺我身上都冇用。其實咁我對於慳錢嚟講，其實我更加唔中意就係浪費。即係如果嗰樣嘢喺我身上冇作用嘅話，咁其實佢都係一樣浪費。咁我交俾有需要嘅人嘅話，其實係更加先可以用到佢嘅價值咁樣咯。所以其實我啱啱即係你話我美化咗你，其實唔係。其實就住呢件事咧，你啱啱講咧，其實都係反映到你嘅慳唔係真係為咗話純粹慳咯。其實好多時你嘅慳係為咗善用呢個資源啊，地球嘅資源，即係唔好造成浪費。你諗下300幾蚊嘅嘢，你都肯捐出去。講真，如果你係一個孤寒度縮、功利自私嘅人咧，如果你係有唔需要嘅防毒面具，而當時係咁多人需要咧，你第一時間唔係諗住捐出去嘅，第一時間應該係會諗點樣賣出去。但係你冇諗過要賣出去咯，因為講真，你二手價賣出去，就算賣唔翻原價，你執翻100蚊、200蚊都可以執得到啦。但係你冇咁做，你第一時間回答你就係講話捐出去俾有需要嘅人。所以我唔覺得我有美化到你，本身你內在其實係咁樣咯。咁我覺得呢一樣嘢都係 Threads 上面一啲網民啦，佢哋未必喺你平時 Threads 上面嘅 post 咧，可以睇得到你本身個人其他個方面，你真實嘅性格其實佢哋冇睇到咯。係啊，當係一個 bonus 嘅問題，喺呢度最後又追問一下，Mark仔，你介唔介意分享下你依家嘅 status 咧？我都係單身寶寶，我都係維持咗單身好耐噶咯喎。A0 係啊 A0 OK 好，有冇咩擇偶條件我哋可以依家公開咁幫下你手咧？對於你有都係順其自然啦，我覺得係要嚟嘅就會嚟，唔嚟嘅話就繼續等下啦。但係有冇話你中意邊一類型嘅女仔啊？咁樣我都唔太知道，冇乜特別要求。即係有陣時有啲嘢就係、是。如果佢接受到我係一個咁嘅人嘅話，咁佢包容我嘅話，咁我就 OK 噶啦。OK， 好，我依家公開呼籲，有邊個對阿 Mark 仔有興趣嘅女觀眾，歡迎 DM 我哋衝動派，我哋會即刻幫你做一個紅線計劃。男觀眾唔好啦，男觀眾就留翻，好先。我哋暫時女觀眾係啦 ，OK。最後我哋當然要送翻份厚禮俾阿 Mark 仔啦，就係啲咩咧？就係呢一箱 Mr. Noodle 成箱啊！呢個係 Mark 仔你最中意啊嘛。OK， 今次唔係買錯啦，今次係送俾你噶。OK， 係啦，就係高級過 No Name 嘅一個即食麵。係啦 ，OK， 嗱，呢個交接儀式送俾你。多謝，我會珍而重之。珍而重之，唔係你食咗佢，你唔好等又過期啦嚇。佢有可以擺一段時間嘅，我當然我喺過期之前我會食咗佢嘅。OK， 放心。好，咁多謝晒你。多謝你邀請啊，好多謝。